係鬼故幫乜都噏，又係我哋呢個鬼故幫嘅清談台嘅時間啦。咁今日呢，就我想講一套呢，就係啱啱睇完近期大熱嘅韓劇《狂醫魔徒》。咁呢，就各位聽眾講明啦，就會有劇透嘅。咁呢，就套戲好呢，就我諗都唔使多講噶啦。如果唔係都唔會咁 hit 啦。咁而且兩大影后影帝級嘅韓星去做男女主角呢，咁啊確實就都唔需要多講，就套戲係好定差噶啦。咁但係呢，就每樣嘢呢都有啲唔完美嘅地方嘅，唔會每件事都係完美嘅。咁所以呢，咁啊都有啲地方就可以覺得大家傾下噶啦。咁呢套嘢呢，第一集呢就已經就講緊個女主角呢已經做咗醫生，天才嘅醫生噶啦。咁就話呢個女主角呢就幫一個黑社會大佬呢就做即係 underground 嘅手術啦。咁因為我諗無論邊個國家都係噶啦，醫療行徑呢一定係受規管嘅。咁佢首先都未介紹佢點解會做咗啲 underground 嘅非法手術啦。咁就同呢個黑社會大佬做腦部手術。咁就做完之後呢，就有個幫手嘅女護士呢，就利用佢女主角嗰個身份，就做啲非法手術呢嚟敲詐佢啦。咁就已經同呢個女主角表面上就做咗個 deal 噶啦。咁然之後呢，就當所有人撤退嘅時候呢，咁就個女主角同個男助手啦，咁當時都未介紹點解個男助手會肯幫佢做呢啲嘢嘅。咁所有人撤退晒之後呢，咁個女主角呢，就用佢嘅方法就殺咗呢個女護士，咁啊滅咗個口。咁我啊覺得其實呢一部分呢，就有啲匪夷所思嘅。咁既然佢嗰個女護士夠膽敲詐呢個幫黑社會大佬做手術嘅即係做呢個手術去敲詐佢，咁其實就等同於就敲詐埋個黑社會嘅喎。咁當時其實就已經都講到明咧，就係話佢好多謝呢個女主角幫佢做咗呢個咁高難度嘅手術，令佢唔使死。咁咧就問個女主角有咩幫到手。嗱，其實如果佢爆，即係嗰個女護士爆咗個女主角大鑊，話佢做呢啲非法手術，咁其實就擠塞埋嗰個黑社會㗎。咁其實佢哋個利益應該一致㗎。咁點解個女主角唔當時就利用個黑社會去處理呢條友咧？咁啊要自己落手落腳去殺咗佢，又要兇咗佢咧？咁其實就真係呢一部分係唔係好合理嘅。咁然後咧個鏡頭一轉咧，就係個女主角就去翻佢當年喺醫院做手術嘅時候咧，咁嗰個另一個教授啦，即係個男主角啦，咁啊入嚟咧就制止佢。咁個女主角咧就覺得好唔憤氣，咁然之後咧發晒脾氣，甚至攞條繩咧就走去勒個男主角。咁跟住咧就個男主角就打咗佢一巴啦。咁然後咧就跟住就解釋，就個女主角就已經冇得做醫生啦，俾人釘一排啦。咁其後咧就佢自己走去讀咗個藥劑師，自己開咗間藥店。咁其實就我有少少疑惑啦，就嗰成套戲後邊咧就係解釋咗話，其實咧就呢兩個天才醫生，即係個男主角做教授嘅，咁個女主角咧就係佢嘅學生嚟嘅。咁啊惺惺相惜，就互相其實相當之欣賞對方。咁咧就係當年咧原來咧就係話曾經就係個男主角個同學或者係朋友啦，就去到醫院就想揾男主角幫佢做腦部手術。
咁但係咧就佢等做手術嘅期間咧，就知道咗原來個男主角呢個徒弟咧就係出類拔萃嘅，就好想挖佢過檔咁。咁個男主角咧就覺得，喂，你夠膽死走去搲我啲徒弟走想死啊你咁於是乎咧想做手術嘅時間咧就殺咗呢個人。咁跟住個女主角咧就睇穿咗佢呢步棋，咁就唔想個老師就沾濕咗，即係沾污咗對手，咁啊自己走去幫佢做手術。接替咗個男主角個手術，咁所以咧就個男主角啊殺佢唔成，咁於是乎咧就引起咗衝突。咁但係佢其實個男主角咧就係想保護個徒弟，個徒弟啊亦都係想保護個老師。咁但係因此啊引起咗衝突咧，就趕咗個徒弟走，咁甚至就釘佢牌。咁其實呢部分就確實係有啲匪夷所思，亦都唔係好合邏輯嘅。因為如果咁保護個徒弟，甚至可以為對方殺人嘅，而個徒弟亦都係可以為咗一啲私利或者係為咗個保護個老師又去殺人嘅，點解可以釘咗個徒弟嘅牌咧？呢部分其實係唔係好通嘅。咁所以咧就呢套戲好睇還好睇，但係我覺得佢嗰個我值得欣賞佢細微嘅地方咧，就係兩個主角佢個內心戲同埋嗰啲感情嗰種描畫，同埋佢哋嗰個演技咧，就確實係冇得彈嘅。呢部分係值得細微嘅。咁而且就一個外科醫生照計就佢嗰啲情緒管控應該就會好高嘅，咁所以先至可以做到一啲咁細緻嘅手術，唔會出錯噶嘛。咁但係咧佢可以咧就如果唔係做手術嘅時間咧，嗰種情緒爆發咧係確實係好誇張嘅。但係當佢一做手術嘅時間咧，就可以全神貫注集中咗起嚟嘅。咁亦都佢曾經就喺套戲嘅尾嗰幾集咧，就講翻出嚟咧，就係話，因為佢呢啲咁嘅天才咧，其實佢個腦咧係轉唔停不停諗嘢嘅，所以有陣時啲其他人咧就覺得佢係傻嘅呆嘅，點解會人哋同佢講嘢冇反應？原來就係佢個腦咧不停運轉嘅，咁所以佢先至喜歡去研究點解人腦咁複雜嘅咧。咁當佢一諗呢啲嘢嘅時間咧，佢可以全神貫注嘅。咁呢一部分就確實係幾厲害嘅。咁後尾咧就係當佢哋到尾嘅時間咧，就開始俾啲警察查到上身嘅時間咧，咁就又係不斷殺人啦，最後連查佢嘅警察都俾佢兩師徒咧懟冧埋啦。咁先至咧就大家就講翻出嚟，其實就好為對方。咁但係就確實係前半部嘅時間咧，已經將呢一部分就好話唔好聽，就已經敗筆咗㗎啦。咁點解可以咁唔合理咧？咁其實就呢一部分個導演其實可以同個編劇咧，將呢一部分即係做得好啲，咁令到個古仔比較合理啲咯。咁最後就講到個男主角就要揾個徒弟幫佢做手術。咁前邊咧就個徒弟就死都唔肯幫佢做，因為覺得個老師咧搞到佢冇得做醫生，唔會幫佢醫咁。但係後尾喺佢啲朋友醫生嗰度講翻俾佢知，個老師其實係好嚴重嘅，就嚟死㗎啦。咁又唔捨得個老師死，就點都要幫個老師做手術。呢一部分亦都係有少少唔合理嘅。咁點解個老師其實就想個徒弟幫自己做手術，令自己係成為個徒弟唯一一次失敗，咁令到佢嘅技術更加升華。
咁但係點解要搞到佢牌都冇埋咧？咁而佢既然自己就死，點解唔俾翻個牌佢咧？因為就曾經講過話個老師就好有江湖地位嘅，足以令到佢可以俾翻個牌佢嘅。咁喂，到自己就死咯喎，點解唔俾翻個牌個徒弟先？咁等佢先至有咁嘅技術可以濟世為懷啊！咁呢部分啊冇交代到咯。咁即係呢套戲，但係點都好啦。咁你問我俾幾多分咧？我都覺得值得俾90分以上嘅，因為可以欣賞嘅部分啊，唔係淨係講個劇情嘅，而係佢兩個嗰啲演技嗰種爆發同埋嗰個師徒感情咧，其實我覺得甚至係比起愛情更加昇華嘅。即係甚至係亦都係超越咗父女嗰種感情嘅，即係可以去到咁嘅地步嘅，互相惺惺相惜，甚至為對方殺人都可以。咁所以都呢套戲係值得欣賞嘅。咁我嘅感想就講完啦。咁大家有興趣就去揾呢套戲嚟睇啦。咁就真係確實係值得欣賞嘅。咁8集就都你要煲就都可以1日之內煲得晒嘅。咁唔使話太過沉悶，有陣時煲啲幾十集嘅劇咁真係睇下覺得又唔想再睇落去咁呢套就絕對冇呢方面咁嘅嘢咯，即係都冇悶場嘅。好啦，咁今個禮拜講到呢度先，好，拜拜。